下有我手咁大隻，充滿牛油味嘅牛油胡椒蝦。中意食雞翼嘅朋友仔，呢道菜你一定會中意嘅。平佢冇得多，星期五收工嘅夜晚，肯定揾翻間靚嘅餐廳食飯啦。今日就帶大家去食一間平價而且又好食嘅港式餐廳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今晚食飯嘅地方係響一個高架橋底啊，相信都冇帶過大家嚟呢度食飯啦，係嘛？咁個橋底，我哋就到咗今日我哋食飯嘅地方啦。到步，間餐廳都好骨子啊，加起身都冇10張台。廚房入邊都唔算好大，大家都係流水線作業咁啊！睇呢間餐廳嘅菜牌就知道，佔大頭嘅都係佢哋嘅招牌小食啦。終於上齊錯啦，已經餓到不得了啦！呢個就係佢哋屋企最出名嘅椒鹽雞翼，一上嚟充滿牛油味嘅牛油胡椒蝦，仲有佢哋嘅三寶飯，仲有頭先佢哋推介嘅呢個撈麵。事不宜遲，食佢！如果唔介意嘅朋友仔嚟到佢哋屋企係食膠碗㗎咋。我情願掟爛啲膠碗。呢個就係佢哋屋企最出名嘅椒鹽雞翼，佢係對半開嘅。個雞翼咧係對半炸過之後咧，再用嗰啲小嘅青辣椒啦，仲有紅辣椒啦，仲有啲蒜蓉夾埋一齊炒香佢。哇！呢樣嘢真係攞嚟送飯一流。中意食雞翼嘅朋友仔，呢道菜你一定會中意嘅。終於嚟到今日嘅主角就係呢個牛油胡椒蝦，好香！牛油胡椒蝦嘅皮已經炸到脆晒，而且你咬個蝦頭係爆晒啲牛油味出嚟。嚟到嘅朋友呢個真係必點。呢個就係佢哋屋企嘅撈麵，個撈麵係一般般啦，正常響茶餐廳嗰種咁嘅味道。但係我要快啲食完個撈麵，要快啲試下呢個飯。呢個三寶飯咧，我開頭以為係嗰啲燒臘嗰啲三寶，結果佢竟然係叉燒、牛肉加蝦嘅三寶。嗰個視頻入邊睇落去，佢係平平無奇，但係佢個蛋真係好大嚿，真係包裹住成份飯。24蚊嘅三寶飯，我覺得三寶飯都係中規中矩。本來期望呢個滑蛋咧，佢會留啲蛋漿出嚟，結果冇。嗱，一下有我手咁大隻，蝦頭爆漿嘅感覺真係太爽。呢間餐廳啲菜咧，通常咧比較偏重口少少，而佢哋屋企咧啲主食類咧，我嘅食完之後感覺就麻麻啦，但係佢啲小食咧都仲 OK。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